甘蔗，咁我哋咧大家做就起咗我啲屋啦。甘蔗園係啊，發展啦。過嚟參觀下先。甘蔗。係啊，咁就大致上係咁啦。咁後面都有啲圍欄嘅。就係咁。係啊。簡破爛。破破爛爛咁啦，係啊。跟住我哋嘅甘蔗園都發展得好係啦，啦。非常好嘅，發展得超多嘅，係啦。咁我就建議咩？你知唔知我哋總共你知唔知我哋總共甘蔗園用咗3個祠堂啊？係啦，咁我就建議佢咧可以減翻2個祠堂，唔使咁多嘅。跟住我喺松林摘咗啲可可豆，而家就種植緊，就非常之好嘅嗰個效率收成。跟住我就去咗沙漠整咗呢個。咁我就起屋啦嗰陣時。個石牆啦。係，咁呢度咧就大致上簡介由佢啦，因為我就之前唔好彩啦，Tommy 啊，佢就整爛咗個石牆啦，我哋幾辛苦先整翻好。今集我哋主要係做咩呢？礦洞。係啦，我攞翻啲嘢先。鐵劍都就係整多把先。咁劍咧就唔使整咁多嘅，殺怪啫。咁最好就係整咗啲稿。咁其實咧我都整翻啲嘢。我係1粒石都冇嘅，所以需要掘。我好多石喎。咁你俾我好冇？你要掘石牆掘咯。記住閂門。之前Tommy 佢就冇閂門啦，跟住俾佢擺喺後面炸過嚟。係啊，喺後門口度炸過嚟。咁就大 K 鑊啦。跟住整攞把弓，弓唔使啦，攞火把。你都冇箭，要弓嚟做咩啫？我都想咁講。攞埋啲麵包。攞埋收集晒啲水啊！我驚等陣間熔岩咩嘛。又可以揾到黑曜石，我哋上面咪有咯，唔使啦。唔係揾水啊！攞水等陣間，可能我哋割下見到有熔岩啊嘛。都話我哋你有熔岩，你都係整黑曜石啫嘛，係嘛？唔係啊，可能我熔岩嗰度比較多揾到 diamond 啊嘛。好咯。我隨時 OK 啦。未得，隨時唔 OK 啊我。攞埋襟石先，攞埋啲石先。我驚等陣間有得掘 diamond，冇得打翻上去。攞個舊稿出嚟掘先。個石頭啊！我盡量帶多啲石頭，唔係點翻去啊？我帶泥。使唔使整定啲木梯啊？唔使啦。慢慢掘落去。係咯，慢慢掘落去。睇下先。要帶嘢食啊？帶咯，你行嗰陣時唔肚餓咩？整包埋嗰啲先咯。閂門啦，入到屋企唔閂門低能。一道門閂咗，一道門開住。玩藥啊，叻仔！啱未啊？包埋好嘅，很好的。哇！啲甘蔗發展得好好。喂，減翻2個牆啦，唔使咁多㗎。是但啦。唉，真係。可能我哋賣
賣甘蔗為生，跟住慢慢變咗大富翁。傻啊！我揾 NPC 村啦，盡量攞甘蔗同佢交換綠寶石。其實唔錯啊！我哋交後面雪地，隔離松林，再隔離就係森林。得未啊？未喎。真係成個女人有喺度。趁得閒冇嘢做，收下先。整翻兩對門先。俾你生仔先。好啦，咁準備未啊？開始喎。做得未啊？得。去邊度掘？好，就係呢個甘蔗樹隔離。哪裡開始吧？哪裡？呢兩個，一人一個。用大橙嚟手。我呢邊咯。點解咁多泥土？大佬有排掘喎。我呢度咁多泥土嘅。嗱你，有啫有。喂，點算啊？喂，我經過佢見到lava，我大鑊喎。喂 T。得，哎冇。非常好啊！我哋而家嘅進展。哎冇唔要。我梅唔要，你又想啊？試下啦，唔要。盡量小心沙鈴啊嚇！我掘到窿喎。遲啲先啦。我驚有 creeper，鋪翻去算。超驚！我聽到lava聲啦！他媽的，可能掘開咗呢個就係lava。我淋水先，我淋水掘。傻嘅啫！幫你收翻啲水好唔好啊？我驚有lava。越嚟越近啦！喂！啊！有啲嘢啊！唉，大領喎！我都話有lava啦，又話唔信我喎。開 TP 啦！我啲嘢有冇幫我揾翻啊？有，我有幫你執啦。喂，你收翻啲，喂等陣。我個鐵頭都唔見埋，點收啊？收冇啊？係咁噶啦，收冇咯，冇。攞翻嚟啦嗰嚿嘢！喂，水晶，喂，等陣呆埋先，等陣俾翻啲嘢你先。攞啦，我個鐵稿啊！我個鐵稿啊！我啲鐵稿。有鐵稿咩？有啊！冇鐵稿喎呢度。大佬玩我啊！揾我diamond都掘唔到啊！我有工作台喎。咁我台有鐵咩？我有鐵啊！我啲鐵俾你燒晒。我有鐵啊！唔有好打把劍啊！咧？唔好打我啊！我把劍咧？俾你啦，做咩啫？我把鐵稿咧？冇鐵稿啊！我冇錯咯。觀眾都見到我有啊！啱啱錯翻晒我啲嘢啦，跟住而家掘翻啦。我啲diamond交晒俾你。我好彩隻差
差啲大，哇！我哋真係差啲大 Q 我真係講。做咩收翻？臨死話啲單咪交翻晒俾啲鐵稿咧？咪先冇鐵稿喎。咁點啊，觀眾？喂，屎忽窿啊！觀眾，你有冇挖到我掟咗幾多嚿俾你啊？得2嚿咋？我唔係掟咗4嚿俾你咩？冇啊，真係得2嚿，我唔呃你。嗱，我俾各位觀眾睇啊，我話你2嚿咋，我唔會呃人嘅。1嚿鐵。觀眾可唔可以俾我哋？唔可以，我上去攞。你想有鐵咩？有鐵咩？掘下側邊睇下有冇啊！講都冇啊我。已俾你啦，我整定咗好多個啊，你揸住啊！咁樣搞法會俾觀眾鬧噶嘛？點可能係錯筆㗎？睇側邊有冇鐵？有啲水又俾你收埋啊頭先。觀眾見到呢份人。算啦，好冇啊！拍片真係咁噶啦。話完人哋2句咪收皮咯，有幾難啫？揾到咗啦！超1嚿。你揾到鐵未啊？1嚿咯。喂，着火啊！下體啊？唔係啊，我哋個工作台着火啊，大鑊啊！睇下擺緊 lava。我啲火把見唔見到我啲火把？火把冇。我自己都有少少火把喺度。個毛毛啊，仲爭1嚿鐵。燒埋先。冇嘢好燒喎，有咩可以燒啊？我有煤啊，你要唔要？要啊，咁入去燒啊！得1嚿，真係杯具啊！唉，真係。咦，紅石喎呢邊。紅色我哋咪要紅色，係要鐵礦。嚇死！我操！喂，等陣，唔好喐，唔好喐，唔好喐。我鐵！喂，小心跌落去啊！我按住個攝掣應該冇事。鋪翻先啊！哇！啲鐵大收喎，我好似。有幾多8嚿。得啦，快啲燒，快啲燒！有冇水啊？我就係驚等陣間又有 lava，睇清楚先啦。有 lava。我而家鋪咗咪得咯。喂，你俾嗰2粒鑽石，我準備整啊。我先啊，隨時後面。3嚿，有冇木棒子啊？木棒子有，你俾嗰啲俾嗰啲鐵礦我準備。俾2嚿單過嚟先。你俾2嚿木棍子我先啊。呢度。我一早預備好，準備帶定木棍子。我盡量炒清楚，睇下啲單咪有。喂，嗰邊又有 diamond 啊！喂，我幫條路過去。哇！啲 diamond 差唔多冇啦，俾我。喂，你執埋呢鐵啊！邊度？入面嗰度啊！廚神大集會。我聽到小龍冇把聲嘅。咁大鑊！有6嚿。我原來呢度有鐵㗎。等，唔好喐，唔好喐。我哋眼殘睇唔到添。等我講。有冇多個稿啊？唔係有冇多個木棒啊？鏟啊！係啊。冇啦。你等我查一查先。哇！我冇啊。哇！有幾多嚿單環攞嚟啊？ 6嚿。整嘢開始。攞嚟啊！攞嚟夠啊！好啊！隆重嘅儀式即將開始，啦！轉稿。
個 camera 開始啩。我機有用啊。我可以趴。幫唔到你。你攞定嚿石頭，跟住一有 diamond，我叫佢即刻封。嚟得唔得？得。你掘完即刻趁後跳起。好的。好啊。攞唔攞到？攞到，一嚿。得交我哋嘅 camo 啦，咪交我哋嘅。哇！長工作人員。喂，你幫手整啊！呢嚿。小心啲啊！要超小心。覺得兩嚿整撫摸台嚟好唔好啊？係咪整到執到？你執咗啊？攞嚟呢邊，我驚你隨時死亡，咁你就大鑊。喂，係咪仲有6嚿嘅？我哋係咪仲有好似4嚿？跟住你想整劍定咩啊？遲啲先啦，平均分咯。因為我哋兩個整過啦。一人一把劍咯，個寶共用咯，真係貴。我錯我哋。我真係。下次先再整撫摸台啦，我覺得撫摸台冇咩用。係咯，撫摸台。撫摸台冇咩用啊，我覺得。喂，俾嗰2嚿石我，黑曜石。你有幾多嚿啊？我10嚿就 OK 噶啦。4嚿，要6嚿嚟做咩啊？啊？6嚿做咩啊？10嚿啊，整地門嘛。哦。使唔使掘下礫石啊？哇！淋屍嗰陣時俾我執到。我諗呢度呢啲用把聲。有心面。執到。唔好跳落去！喂！大佬，你差啲跳落去啊！嚇親啊，喪屍啊，大佬啊！大佬。喪屍唔係咁容易對付㗎。你唔好企我呢個位啊！我覺得硬係附近有個生怪相。你插把火把嚟，睇下嗰陣時，落釘你。7嚿。喂，整多2把鑽石劍啊！2把鑽石劍。呢個狗共用嘅。執咗。哇！真係有。過嚟呢邊啊！我驚自我用咬過嚟啊！私底下交嚟。真。頭先我哋由邊個位上返嚟啊？呢度啊嘛。係啊。幫手。燒蝙蝠，你慢慢燒啊，拜拜。幫我封啦。喂，攞嗰啲黑曜石嚟啊！掘埋呢嚿之後。夠10嚿啊！掘埋撫摸台嗰啲先，掘埋撫摸台嗰啲先。撫摸台要幾多嚿？3嚿定4嚿？掘埋佢啦，掘埋。我哋。都係啊。再掘多2嚿。我聽到肥騰騰把聲。咁大鑊！我同佢硬碰硬啊！冇所謂，我哋有轉劍。好彩。2嚿 OK 啊。sorry 啊，大家頭先唔好意思啊，真係我原來未錄㗎，係啊 ，sorry，好 sorry，very sorry。係啊，因為我唔知點解我個掣虧虧地，
真係唔好意思啊！講翻啦，你而家講翻。係咁，我哋咧今集咧就掘到好多嘢嘅，咁我包括咩咧？單文啦、金啦、油係咁鐵啦。diamond咧，我哋就掘到5嚿啦，即係其他整咗鑽劍啊、鑽稿嗰啲唔計啦。跟住有14嚿黑曜石啦，一 pack 嘅紅石同埋41嚿紅石啦，一 pack 41嚿石。跟住煤炭就有大概 pack 幾啦，青金石有18嚿啦。鐵锭咧就有大概半 pack 多少少。金锭咧就有6 pack，仲有6嚿嘅。仲有揾到3怪箱啦，即係一集裏面搞掂兩樣嘢，非常開心啦。就有就47嚿嗰啲叫青苔石嘅，非常好。跟住仲有一本書。係，仲有一本叫做《附魔書》節之黑星2級。耶！唔好意思，又唔記得咗拍啊！諗住頭先同大家分享翻啫嘛。啲嘢擺翻喺度唔喐噶咯喎。係咯，擺翻喺度。盡量將佢保持光猛。唔好我哋一翻嚟就見到 Creeper 啊嗰啲乜嘢。求其。唔好好似佢自己玩個人生存咁翻去，然之後成扎嘢圍住佢打，咁就最好笑。不過算啦，我哋而家玩雙人生存，就應該冇咁大嘅問題。夠咁多啊！好大咯喎！我諗今集大家都會容許我哋拍耐少少。去地獄，暢遊地獄。咁快？喂，又有紅石喎，好正。哇！又有。冇嘢啦。我聽到喪別聲。就咁咯。我哋翻去啦。未翻去。仲未翻去？等陣先。等啲鐵搞掂埋先啦。我哋喺度休息下先。繼續喺前面掘啦。過嚟啊！喂。咁掘啦，呢邊掘啦。我過來了，哈哈。又揾到diamond啦，點知啊？好彩。哦，咁正，咁冇嘢。好似冇咩lava聲嘅。咁咪好咯。紅色。哇！等陣。我嚟，唔好喐。哇！呢真係好多紅石喎，呢區。你諗住咁樣掘箱點咧？冇㗎，睇下揾唔揾到嘢㗎咋。你掘啦，掘完俾我。冇啊，仲有呢度。直掘啦，衝啦！爆啦！你當鐵稿？唔係石稿。紅石。我有紅色。有係紅色。咁多嘢嘅。我掘到條礦洞喎。我要懟埋啲鐵入去燒先啊！懟
咁有有喪屍聲喎。好聽咯。我唔係我哋屋企喎，喺出面個學樓。Creeper 咁大鑊？啊！燒晒我哋啲鐵，金都燒埋。攞嚟啊！攞晒嚟啊！攞晒嚟！任何嘢燒晒就攞晒嚟。上面。話門口？求其啦。哇！我哋翻上去嗰啲位嚟㗎。上跳機啦！我冇裝啊。我俾裝你啊！我寧願俾晒啲裝你，你要搞。Hello， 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，Creeper。咦？冇咗嘅？我係 Iron Man。去死吧！啊！我走，我嚟劈佢。咦 ？Hello， 死咗。燒完你即走啊？唔係啊，要整喂，攞兩支木棒嚟啊！兩支金剛棒。唔係打狗棒咩？我喺度啊！我仲有兩嚿鐵，啊燒晒你。攞嚟啊！攞嚟啊！我整多把鐵劍俾我哋。喂，你去掘嘢啊！我邊啊仲有好多嘢掘啊！中骨啦！你整把鐵劍俾我。冇棒喎。我俾你。等陣先整啊！我俾你。得去啊！喂，俾咗你。咩啊？棒。得你去嗰邊掘埋啲紅石出嚟。仲有紅石咩？大把。紅石口袋。哇！真係好多紅石。喂完啦。肯定。哇！呢度喎，呢度仲有喎。眼殘睇唔到添。下面啊，大把。掘啊！我冇晒，乜都冇。喂完啦。你把鐵劍啊？喂完啦。哇！做咩啊？咩嚟㗎？冇嘢，我以為你係 Creeper？唔係啊，我以為 ending 名。好啊，你。行啦，翻上去啦，準備。你有冇材料翻啊？夠嘅應該都。睇下出面穩唔穩定先啦。係啊，上。等陣冇。睇水。我係你卡。做乜嘢啊？你卡住。喂，唔係咁，唔係呢度啊。喺呢度啊。我有鐵啊。得啦，你掘啦，我上去先啦，我驚。唉，冇啊，我掘唔到。開心上翻去。開心上翻去。哇！夜晚。我又有煤喎，喂。做咩啊？點解咁黑㗎？唔知啊。上到去啊。夜晚嘛。你上到去啦？啊！夜晚啊。我屋企屋頂啊！我個屋頂啊！咩啊？我屋企個屋頂全部係怪。恭喜晒。嘿，怪莫嚟挑機啊名。嘿。你係想將我屋企知咪？大家好啊。講嘢啊！點樣啊？講啊！我今集又玩生存啦。我真係唔知我點解我頭先我本來拍緊片嘅，跟住撈唔到，我真係唔明。我不明。
整啲嘢出嚟啊！你整咩啊？嗰個咧可以擺本附魔書落去咧，咩嚟㗎？俾我整先，我要用大量嘅鐵咯。設定，咪嗰個咩啊？修復嗰啲嘢嗰個啊嘛。係啊，俾啊！你咪起咯，你想起咪起咯。哦，去攞翻你尋日殺嗰隻牛食先。哇！用咗超多鐵。而家超多牛。尋日嗰隻牛肉咧？嚇？你點知啊？唔見咗。我冇執喎。你食同類啊？喂，攞你個鑽石稿嚟啊！點啊？唔，嗰個係用鑽劍嘅喎，得啦。喂，嗰個叫個截肢黑星係咪用鑽劍合好啲啊？乜都得㗎，我哋乜都得。咁我用鑽劍啦，擺去。未得，冇帶鑽劍。有冇嘢食啊？冇晒啊！我乜都冇真係。咁我鑽劍。得咗。鑽劍。其實我把劍不嬲好鋒利嘅。整埋附魔台喎。你有兩嚿鑽石咩？有啊，有多兩嚿鑽石。攞嚟啊！有5嚿喎。有酸咩？有牛皮咩？好唔易整啫嘛，係咪整啊？係啊，你攞俾我，你攞晒俾我。喂，而家幫手出去殺牛，哇！晒啲唔係我哋農場嗰啲牛喎。流浪牛啊！你要殺。我去你屋企攞少少嘢先。我攞啲牛皮出嚟。牛皮。牛皮得㗎啦。係啊。整書嘛，跟住我出嚟攞紙。而家閂門唔好意思，因為我趕住整紙。唔好攬，喂，唔好打地下嗰啲啊！你攞翻俾我先，唔使整咁多竹㗎。我中意啊。你中意，你唔好讀搞我嗰邊。書好啊。你唔好搞我嗰邊啊！整竹就。你嗰個湖都大啲嘛？原來你唔中意讀書啊？中意。嗱，我哋附魔台。牛皮。搞掂啦喎！整完附魔台咯。整完啦。喺邊啊？整完啦，喺度啊！喂。喺屋企啊？喺你屋企整嘅，幾偉大。擺喺屋企啊！你呢度有嗰個咩鐵，今次擺喺屋企啦。嗰嚿嘢廢喎。今次俾我屋企啦。係啊，就咁話啦，俾我屋企啦。好，喺你屋企啦。嚟啊 ，come on。go。開始部 cam 啦。我唔記得閂門添。我間屋又唔閂門，你到底想點啊？就擺喺我屋企呢度啦。come on。cam 好啦。好啦，我要嚟親身撫摸下。喂，仲有冇 diamond 啊？冇啊。我而家要親身體驗下撫摸。我哋空裝啦，咁而家就係啦，咁咧就空裝啦，咁就每人幾多嚿？哇，鋒利喎！我啲肉啊！喂，我哋整啲咩好啊？有啲鐵定喺度。唔知。整裝好唔好？好咯，你咪整，我都要裝啊！我冇裝好慘啫。一人一嚿靴。有冇夠唔夠鐵先？夠。整晒全部。一人一嚿靴定一人一件衫啊？靴衫咯。唔係你要頭盔衫靴定係褲？是但揀一樣啫，只可以。衫。OK。你要唔要撫摸啊？我撫摸咗喎。
有嗰把好喂，親身體驗下先。你唔附魔住啊？你着咩啊？我唔着住，都冇書，呢度我出去收足啊！我哋要整書櫃啊！我就咁封咗佢先，我就咁副波咗佢先。出去整書櫃哦！有冇牛皮啊？攞嚟啊！我有啊，攞嚟啊！一塊。求其。我而家出去測試下我把劍啊，鋒利一，效率一。哇，好正的卡嘛！黃昏天色已黃昏。No。你真係唔諗住種甘蔗啦？唔諗住。我收晒啦。其實嗰啲攞去報唔係銷。曬我哋屋企出面啲油啊！即係唔係我哋嗰啲啊？好少咯。有啊曬啦。我邊仲有幾隻？叢林比較少咯，得雞。哇！哦。喂，叫住你唔好話咁樣，我已經。嗰邊有隻蜘蛛喎，殺埋先。喂，冇啊，豬好珍貴的。冇啦。我視它為吉祥物。唔整條水流嘅呢位。我唔記得咗啊！真係啊！行翻上去啦，有條路嘅。哇，好多雞蛋喎！喂，唔好亂掘啦，唔係咁整。喂！是但啦，喂，你唔好亂嚟啦！我預備好晒，我諗住準備倒水流落去㗎，唔好亂整啊！就咁咧。唔好。好水啊！哇！我上唔到啊！唉，你真係我而家整水流俾你，我而家整水流俾你。你識整咩？你咪係咁整。我唔係咁整啊！我要攞水桶整㗎。傻㗎你！你真係以為我好簡單咁整啊？係。而家攞住水桶啊，過緊嚟，筆水俾你，幫你整水流。我乜嘢嚟㗎呢個？求其啦，都未鋪完。咁嗱，求其啦，你話。我話呢度呢個位求其就得啊。得啦，而家咪向下落咯。好樣衰㗎真係。求其啦，呢下就樣衰見仁見智㗎咋。我流水啊！
好似嗰啲好高級嗰啲咧，嗰啲水族館嗰啲咧，又好似酒樓咁，有啲水流落去咧。哇！得咗，好啦，就咁啦。喂，唔係喎，可以整艘船喎。喂，可以咁喎，阿 Tony。係。我都可以咁樣喎。睇先我有冇木咧？係啊，夠晒。好，咁樣啦就，喂，咁樣可以咁啊。你整好就叫我。出嚟啊！你出來吧。等陣。出嚟啊！點啊？你望下可以咁嘅。睇先，哇！越開邊？啲水流唔夠長啊，大佬。算啦，求其啦。咁樣翻屋企先，翻屋企瞓覺先。我而家上緊嚟，好努力咁掙扎。咩啊？你瞓咗啦？未啊？好，我瞓先啦。我睡先啦。睡緊喎，等緊你，咁慢嘅。啊，串我啫。我哋瞓完好的。非常好啊！我哋今集同各位觀眾講下。我挑 Enderman 機，而家 Enderman。Enderman，我而家挑你機，隻 Enderman 咧。揾唔到隻 Enderman。去地獄未啊？下集先去地獄啦，我哋。咪係咯，我真係想問，去地獄未？哇！你真係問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嘅啫。你再問多次，我哋真係想揼你啊！好正喎，仲可以喺度玩。但係卡住咗。阿達加斯加拉斯維加斯。哇！喂，整唔整啲青台？整唔整啲青台石牆啊？諗住點整先？算啦，唔整住啦，擺低其實呢個又可以玩，又可以喺度落去喎。你玩唔玩啊？你過嚟啊！嗰條水流啊！哦，得，等陣先啦。你去咗地獄啊？冇啊。做乜去地獄啊？我以為你去咗地獄添。呢棵嘅樹生命力真係幾頑強。
得，我未行得，未行得。我養咗我隻狗先。沿水邊水長流。嘅swing也背脊也濕透嘅 swing。Let's get wet， 海邊水長流。Let's get wet， 背脊。幾多首先唱呢套？Let's get。我3個骨頭搞掂咗2隻。嚇？真啊嘛？真㗎。哇勁喎你！我一定唔得，信我。終於得啦。你喺邊啊 ？TP 我過嚟得唔得？唔得。我喺雪地嗰度。咬佢牛，咬佢狗狗，咬佢，咬佢，咬好，咬好。俾你食。咦？點解我手唔喺度嘅？狗狗衝啦！狗狗向前衝。等俾佢哋生下仔先啊！你唔得啊？你得唔得啊？未整喎，我而家去緊嗰個樹好多樹嗰度咯。雪地啊？好多樹嗰度啊。森林啊？係啊。森林嗰度好難養2隻㗎喎，超難養，超難咁去雪地咯。你慢慢行啊，因為佢一望住你就即刻揞入去就得㗎啦。你係咪喺雪地啊？養完啦，而家翻咗屋企啦。搞錯。哇！俾腐女食，生仔。喂，sit down。哇！生咗隻仔啊！哇！冇喎，冇狗喎。我都俾我養晒咧，你森林咯，森林。嘥我時間簡直。1隻都夠㗎啦我。一唔該係殺咗佢嚟食。狗肉，你個賤人食狗肉，俾你食，食啊！超有個新聞啦，好多牛喎。留喺度乖乖嚟守家。我3嚿骨都斷唔掂一隻狗就慘。哇！1嚿咋？做咩啊？1嚿1隻。你要3隻？一齊啊！我收我2隻會都。有冇腐肉啊？冇喎。俾你生仔啊！咦冇啊，有。你俾佢哋生仔。我攞俾你。咦？唔跟住我嘅，算。汪！我翻屋企先啊！你等我陣。哇！隻狗識瞬間轉移去你度啊！哇！識分身嘅喎，呢隻狗。腮邊水長流。我俾嚿牛扒你哋啊！俾2嚿。你等陣間先。我有牛扒得啦。我俾你，唔使啦。俾埋染料你啦。唔記得入，喂，唔好意思啊，各位狗，喂，入嚟，唔好意思，入嚟，come on B B。原來可以幫我哋生埋仔嘅。
喂，幫你造福人群咯。喂，唔好搞住，唔好搞住。你啊，話你隻狗，你冇話你隻細狗。嚇？我幫你哋刪咗啦。哇，好掂喎你。good dog。喂，全部狗仔入嚟。喂。嗱，我俾埋染料你啊。你俾3嚿黃色我。我去睇下有冇菊花先。菊花。爆裂菊花。巴黎菊花，巴黎菊花，巴黎菊花係你嘅信心品牌。出面就有隻狗喎。我知，淨係隻細肯入嚟咋，其他唔肯入。你叫斯丹啦，你叫斯丹啦，你入去。good dog。嗱，仲有一隻喎。喂，佢喺出面，我出去叫佢 sit 啊。你先，我推入去。我俾咗黃色染料佢哋啊，仲爭你嘅嗰隻出面。你等我。換翻啲染料。come。你推佢，你叫佢入你啦。過嚟啦。你叫佢坐低啦。仔啊你！我做咩又推佢入去啊？你做咩又推佢入去啊？我得推佢喎。主人走㗎啦。入去啦。佢企我啦。殺咗你隻狗。喂，唔好，哇！你隻狗冇得帶佢出去呢度喎，呢隻我㗎。What the？嗰隻我嘅添，真係。我翻我屋企先。Stop！嗱，我幫拖。我請佢哋食肉先啦。識唔識食？我食嚇。搞唔搞得掂啊隻狗？搞掂。好啊，我哋之前又話唔養狗，而家又話養翻狗，真係。真係好矛盾啊！係啊，矛盾，自相矛盾啊！你瞓咗未啊？未喎。瞓啦，咁而家瞓啦。揾日啲狗望住我瞓。我喺樓上瞓，覺得有安全感。因為萬一有狗入嚟，你都可以制止住先啊。你知唔知瞓樓上好啲啊？因為啲怪由樓下入嚟，啲狗會望到噶嘛。哦。好請你哋食肉啦。咁大嚟。唔係因為之前咧，我住喺你嗰邊嘛，所以容易咧會發生危險啊。發姣。即係我唔小心打親你啲狗啊咁樣嗰啲咧，而家大家分開咗住咧，冇咁容易有危險。我又生多咗隻狗啦。喂，隻狗咁孤僻㗎，我喺度。我搞掂。你而家有幾多隻狗啊？2隻、3隻。我4隻啦。又叫佢哋做嘢啊？係啊。哇！真係辛苦佢哋。可能第時組織一隊狼犬之咩啊？
獵犬狗，獵犬隊。狼犬隊啊，係應該係。推佢入去啦！喂，點解要推佢入嘅？你幫我開門先啦。開咗咯咪？求愛大作戰。成功。呢隻狗比較突出啲喎。我唔記得佢哋先。喂，你可唔可以俾個牛扒我？我需要牛扒。等陣，你等我一陣，我俾你。喂，你依家太突出啦吧？凹凸嘅咁，乜人都入到。新嚟嗰隻係咪坐低㗎？啊？係啊。哦。喂，紅色染料喎，點解紅色嘅啲狗仔？佢求其啦，唔理佢。又多一個牛扒。我幫佢染埋先。染齊晒。我呢度。Best。好出啦。等陣。越養越多，我諗你個位應該咩㗎啦？哇！你咁捨得。我寧願整間狗屋俾佢哋住先。好得意啊！佢哋好嘢，一家人啊！一個就性無能。係咯，一個性無能。一個又眼殘。喂，我哋整個蛋糕啊！不如。我個鐵兜俾人燒咗啦。我睇下有冇鐵兜先，得一個，但係我哋整翻2嚿鐵啫喎。唉，算啦，唔好整啦。我冇整啦，嘥材料。揸先。跟住我哋而家要幫啲牛繁殖。咦？做乜呢度少咗格嘅？喂，你有冇嗰個叫咩啊？即係種嘢嗰嚿嘢啊？咩種小麥啊？係啊，即係呢度少咗格啊！幫手啊！你去屋企嗰度，我嗰嚿有嚿唔知咩？唔知好似類似鋤頭嘅物體啊！我真係整間狗屋俾佢哋啊！超大的狗屋。你唔好打。攞即係你嚿牛皮俾我。OK。有隻鴨喎。鴨？喺屋企門口。搞掂佢。我哋瞓咗搞掂。我啲鳩真係發嬲喎。佢哋係咪坐低晒啊？係啊。我要過嚟啊！我睇下我哋打唔打嚟先，揾隻起身。哇！原來3隻都成熟晒啊！唔好意思，對唔住。唔咬你喎佢哋。我攞嘢㗎咋。唔好意思，咁多位大佬。咩啊？唔好咁望住我啦，我怕㗎。我睇下咬唔咬你先，係唔咬啊！佢真係嬲地。俾嚿肉你食啦，關顧下你。
哦，呢仲有啲狗。隻喪屍我哋個農場而家好大啊！我而家搞緊我啲狗，真係冇嘢揾嘢嚟搞嘅。我而家啲，我都過咗成10分鐘啦，我都過成30分鐘。整埋個農場收機啦，好冇？ OK，我落去攞種子。我蜘蛛喎。你啲狗都我快。去邊啊？我幫你攞種子啊！我有啊，攞咗啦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係。我超快速咯，真係。我哋踩爛咗塊田。哇！今集我哋就係做個。喂，等陣，擺埋先。今集甘蔗樹喂，咩？冇種子。是但啦。支援。冇種子過嚟啊！我都。我踩。係你屋企有啊，仲有成 pack 啊！頭先喺你屋企攞啊咋，我屋企都冇種子啊本身。係喎，仲有一打。你鋪埋佢啊！我食嘢。哎呀，鋪。鋪完搞掂。好的。等陣，你等我一陣，我擺。哇！有牛皮喎，整埋書啊！遲啲先啦。睇下先，整本書先。下集先啦。一本書啫，大佬，死人咩？係得啦。整因為書中。 ending 啦喎，我鋪完啦。鋪完啦？真係鋪完？啊！做 ending 啦，今日。喺你屋企門口做。哦。我 ending 啦。好。好啊！你叫我隔離啊。好，今日呢就拍完啦，第5集。係啦，咁今集呢就非常之好嘅，係啊，咁希望各位觀眾呢繼續多支持啊！多訂閱啊，咁先啊。